如果你唔避免呢3點，你失敗嘅機會同埋你蝕錢嘅機會係好高嘅。噩夢就係由呢一度開始啦。Hello， 各位朋友你好嘛，我係 Brian Charles 謝志健。歡迎嚟到我哋嘅新手創業指南嘅第4集啦。好啦，呢一集咧，我會同大家講下創業3個一定要避免嘅風險。大家都知道做生意係好多風險嘅，咁但係有邊3個風險你係一定要係避免嘅啦？呢一集就會話俾你聽啦。好啦，如果你中意我哋 channel， 你未 subscribe 嘅咧，記住一撳嗰個掣，同埋記住撳埋啷啷，咁你下一次嘅新嘅片咧，你就會即時會收到噶啦。好啦，邊3點一定要避免嘅？如果你唔避免呢3點，你失敗嘅機會同埋你蝕錢嘅機會係好高嘅。第一點就係咧，唔好靠1、2個大客嚟營運你嘅生意。尤其是你係啱啱初創嘅時候，你心諗哇正喎，我有2個大客，擺一嚿錢落嚟，咁我哋梗係開始呢個嘅創業噶啦。好啦，行一行嘅時候，你發覺如果你靠呢1、2個客，萬一佢唔幫襯你啦，萬一佢話唔係喎，我哋用錢嚟請呢班嘅後生仔幫我哋做嘢，咁不如我哋 in house， 我哋開個 team， 唔需要咁貴係請佢哋啦，係咪會出現啊？呢個係咪風險啊？所以第一樣嘢就係話冇錯，或者你而家有1、2個客，佢可以俾到一嚿錢你做埋一個 project 係咪？但係而家你個立場，你做一個生意人嚟講咧，一定要淡化呢個風險，就係揾多啲唔同嘅客源翻嚟。就算有邊1、2個客，哦唔係啦，做完呢個 project 我唔做啦。但係你唔會話因為冇咗2個客，你冇咗成個生意嘅風險啊嘛。所以呢一個一定要避免嘅。第2點要避免啲咩咧？就係唔好靠其他人嘅科技。呢個要講多少少，因為呢一個咧，我係身同感受嘅。我有一個 app 叫做 Moofit，M-O-O-O-F-I-T。我嗰陣時個概念好簡單嘅。我嗰陣時做健身教練，我諗喂，如果我哋可以將我哋日常行路嗰啲卡路里係變為一啲嘅 currency， 係可以我哋衣食住行都可以將卡路里變錢周圍用嘅，買機票啊，去超級市場啊，買鞋啊，買衫都得，哇，得唔得啊？我覺得就得嘅。好啦，咁我就將成個概念變咗個 app。咁嗰時我係請咗一間科技公司幫我哋做，因為我唔係一個科技人嚟，我只係有個 concept 嘅啫。好啦，噩夢就係由呢一度開始啦，因為嗰個科技唔係屬於我哋自己嘅，係嗰間公司嘅。首先就係佢收我哋一個好貴嘅價錢，係幫我哋寫個 app。寫完個 app 嘅時候，咁之後仲要維護佢哋啦。每一次嗰個 OS system 一 update 嘅時候，你又要 update 啦。每一次 update 都係錢，最終就係話我哋要買翻成個嘅個 source code 翻嚟，又要錢。最終呢個嘅 project 係失敗咗，係令到我哋係蝕咗好多錢。我頭400萬蝕咗，就係咁樣蝕咗出去噶啦。咁呢個嘅教訓就係教曉我哋啦。我哋要睇下而家我哋所做嘅嘢，我哋係咪手執住最重要嘅科技或者嘅 know-how？點樣做法？最重要嗰樣嘢唔好擺出去俾人做。其他冇咁重要嘅、枝節啲嘅嗰啲，你派俾人做。但係最重要嗰種科技或者嗰個嘅技術咧，係一定要你自己係全權掌握住。咁樣你公司嘅命運就係你自己掌握法。呢個就係第2點啦。好啦，第3點，記住唔好鬥平。呢個係一個新手創業嘅一個 no 嚟嘅。但係你見到10個有9個創業，佢第一樣會同自己講就係話：唔係喎，創業市場冇人識我梗係要平過我哋對手噶啦，平過先有機會係幫襯我哋噶嘛。錯，大家諗深一層先。有乜嘢人買嘢係一定要買最平噶？大家思考下先。通常都係冇乜錢嘅人買嘢就要鬥平，係咪？所以咧，如果個市價係1000蚊，你只係收800，第一樣個市場就覺得你連嗰個嘅市場水平都唔到嘅，你仲要平過水平嘅。好啦，咁如果好簡單啫，如果我要買你收800蚊，我知道你啱啱出嚟，我或者會再撳你價。做生意係講咩啦？係講個 margin 嘅，即係話你做一單生意，你實質落到袋有幾多？但係嗰個嘅營運成本係基本上係 fix 噶嘛，唔會喐噶嘛。咁但係如果個營運成本唔喐嘅時候，你將你每一次你收嗰個價錢越撳越低咧，你發覺有啲生意你基本上冇錢賺，係唔係？所以最差做法就係鬥平。調翻轉，你 check 而家個市場上個市價係幾多？調翻轉，你收得貴過佢，
係喎，唔係邏輯喎，Brian，我啱啱出嚟嘅啫喎。調翻轉啦，如果有一間新公司，佢一出嚟呢個市場，佢收嘅價錢已經係比嗰個嘅市價貴嘅，或者再高啲嘅，你俾一個乜嘢嘅形象俾人？哦，得意喎！呢間公司收呢個市價，人哋市價1000，佢收1500喎。佢一定個水準一定高啲。咁你就會吸引到啲咩人翻嚟啊？吸引到啲咩客戶翻嚟啊？吸引到啲咩公司嚟幫襯你啊？就係有要求嘅客，有要求嘅公司啦。如果調翻轉，你諗住我價錢係吸引人嘅咧，你只會吸引到一啲冇實力，只係諗住鬥平嗰啲客戶幫襯你。記住，蘋果就會吸引蘋果，橙就會吸引橙，係咪？如果嗰個客佢只係因為你平而幫襯你嘅，佢就會介紹你嗰個嘅生意俾佢身邊嗰啲朋友。咁嗰啲朋友有咩特色啊？咪同佢一樣咯。喂，記住啊，你下次揾 Brian 買嘢咧，一定要問佢攞 discount，因為點解啊？上次我同佢買嘢，我撳到佢俾咗8折俾我，所以你記住下次問佢攞8折。不停呢個惡夢咧就不停咁 loop 落去，所以記住第3點，千祈唔好鬥平。呢一個嘅影片咧，我相信係可以幫助到一啲係初創嘅朋友嘅。有邊一啲嘅危機你覺得創業都係要避免嘅啦？而我喺呢一個 video 冇講嘅啦，喺下邊嗰度話俾我聽。中意呢個影片記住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 like 住條影片，同埋咧開咗個 notification 個 button。咁我哋喺下一集再見。